生活單體4房單位咧，揾阿龍嚟睇翻嘅現樓嘅。Hello， 龍世接阿龍啊！今日阿龍咧又嚟到咗我哋生活單體啦。最近咧一連幾集我哋都係介紹生活單體嘅一個二手筍盤俾大家嘅，而且今日呢一個單位咧業主全新裝修，又係未入住過嘅南北通4房單位，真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好啦，我哋跟住鏡頭咧上去睇翻呢個單位究竟係點樣先。咁我哋嚟到咗生活單體呢一個位置啦，咁呢度咧係屬於一個小高層單位嚟嘅，總共樓層咧只有10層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喺lift間呢度啦，1 lift 4火嚇，獨門獨火啦。呢度位置咧一整排嘅鞋櫃，你有幾多鞋都可以放得落啦。最起碼可以擠到差唔多100幾200對鞋，都係咁樣噶啦嚇，成排都係鞋櫃嚟嘅。入嚟呢度位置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客房啦。咁呢個客房咧1.5米嘅床，咁呢度兩邊咧都係定製好咗嗰啲衣櫃噶啦。同樣啦，呢邊係朝南向嘅。客廳同埋餐廳呢個位置咧係有一個3.8米嘅開間啦，咁而且做到咗南北通對流嘅。呢度位置係朝南向，完全冇遮擋啊！包括睇翻今日嘅一個落雨天啦，咁啊依家咁樣個一個採光環境視野望出去都係好舒服噶。呢個陽台咧，佢打咗出去咗，全部做咗一個風窗處理。整體嚟講，個客廳咧會顯得更加之闊落啊！再睇翻我哋餐廳位同埋廚房位啦。咁呢度咧一整排嘅一個餐邊櫃咧，又係做好咗俾到大家噶啦。6人位嘅餐台，廚房咧係一個西式嘅廚房啦，中間做咗一個賭台，而且咧呢個位置全部做廚房，你睇睇。呢個空間係咪好鬼奢侈咧？包括呢度預留咗一個雙開門雪櫃位啦，都係有啦。其實呢個方太嘅一個3件套，全部都係呢個係洗碗機嚟嘅。呢3件套全部都係已經做好咗噶啦。好似呢個係咩？呢個係一個電池哦，呢個係仲係多一個電磁爐板嘅嚇。咁睇翻，好似唔係喎。呢隻係咩嚟㗎？呢個研究唔到咩嚟㗎？好啦，咁我哋講翻我哋另外嘅休息區先。呢個單位咧，業主係啱啱先裝修好咗嘅，而且暫時一日都係未入住過，就拎咗出嚟賣㗎啦。依家冇喺惠州呢邊生活啦。睇翻啦，1.8米嘅大床。同樣係朝南向定製嘅，全部都通通搞掂咗噶啦。呢個乾濕分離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啦，咁淋浴區而且咧都係好寬落，夠晒嘅寬落架。馬桶新盤咧做咗出嚟，咁早上多人刷牙嗰陣時又唔影響上洗手間啦。OK， 咁呢度位置咧，其實係4房，佢改成咗3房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呢度做咗一個大嘅衣帽間，你有幾多衣服擠唔落啊？咁兩邊全部都係做好咗嗰啲櫃嘅。呢邊係啦，冇錯，兩邊嗰啲全部都係衣櫃。咁呢度做個梳妝台，對住出邊嗰個光線，睇翻我哋嘅花園遠景。雖然我哋樓層唔係話咁高，但係咧，啱啱好，最起碼樹冇咩遮擋。主人房個套間咧就係做咗智能馬桶啦，一樣係3段式乾濕分離嘅嚇。再翻返嚟睇翻我哋個呢度位置嘅主人房嘅位置，主人房嘅位置咧，佢仲係做多咗一整排一個定製嘅衣櫃啦。
米八嘅大床，三邊落字兩床頭櫃。呢度位置咧，飄窗位，佢係剝咗之後做翻咗一個木嘅一個收納櫃啦。其實呢個單位嘅話咧，整體嚟講，啲收納空間係非常之多，你睇到佢全部都擠好晒嗰啲咁樣嗰啲業主嗰啲行李箱啊，呢啲咁樣朝南向嘅。呢個單位咧，106個方，可以改成4房2廳2廁嘅單位。依家咧就改成咗個大3房，多咗個衣帽間。有中意呢啲咁樣嘅一個生活單體4房單位咧，亦都可以揾阿龍嚟睇翻佢現樓嘅，因為呢個單位咧，基本上我估計都係好快就會賣咗出去噶啦。因為好少有嗰啲單位係做到咁靚，而且咧價錢唔係話十分之貴，106萬。依家掛盤價咧係118萬，咁亦都可以揾業主再斟一斟翻個價錢嘅。中意生活單體嘅，亦都想揾靚單位嘅，可以關注翻阿龍呢一個頻道啦，龍城置業啊。好啦，下期我哋再分享更多啲生活單體或者周邊嘅一個靚盤俾大家。今期節目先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